親愛主，感謝你嘅引導，讓我哋嘅生命好似黎明嘅光，逐漸明亮。求你賜予我哋智慧同埋勇氣，讓我哋喺每一步路上都能遵從你嘅旨意，走向光明，幫助我哋喺面對困難時堅持正義同埋真理。願我哋嘅行為能反映出你嘅光芒，成為其他人嘅祝福同埋鼓勵。無論遇到啲咩嘅挑戰，讓我哋相信你嘅帶領，並喺你嘅光中揾到方向。願我哋嘅心常常向你敞開，領受你嘅恩典同埋啟示。